套梳化係我哋今年新翻嘅款式。咁我哋今年咧係非常之流行大 pattern 嘅布嘅。咁大 pattern 嘅布咧就有呢一隻啦。咁我哋揀選咗佢係有4個通嘅，有灰色、米白色、銀色同埋金色。咁同埋佢個錯亂感咧係帶俾我哋有好多大自然嘅氣息嘅。咁我哋特別揀選咗佢呢個咧係一個雲感嘅坐感，咁令到我哋坐上去嘅感覺非常之舒適同埋寧靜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個設計咧有一個可以喐得嘅頭 headrest 啦，同埋可以喐得嘅 armrest，咁令到我哋坐上去嘅感覺咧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同埋又可以隨時瞓喺度，感覺非常之舒適同埋舒服嘅。咁主要咧呢個布咧係比平時嘅布係厚咗1倍嘅。咁我哋主要咧就想增加佢嘅質感啦，同埋令到佢感覺上好似去咗一個好安靜嘅森林裏邊嘅，但係又不失堂皇嘅氣氛。咁呢個係我哋想帶俾大家嘅效果啦，同埋我哋呢套梳化係可以訂做任何尺寸嘅，咁可以3 seat 啦、L shape 啦，可以加 ottoman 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又揀咗呢一個 matching 嘅 armchair 啦。咁咧呢個 armchair 咧係可以 swivel 嘅。咁主要嘅顏色咧就係揀咗呢個灰綠色同埋白色，咁襯托咗一個幾何嘅 pattern。咁主要我哋希望咧客戶咧係可以感受到一個大自然嘅氣息，但係我哋呢個幾何嘅 pattern 又可以令到你有一個好 grand 嘅感覺，同埋我哋呢個 armchair 咧係襯咗一個 irregular shape 嘅 ottoman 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ottoman 嘅，咁佢係用料上邊咧就係馬鞍皮啦 ，mix with 呢個幾何圖案嘅布紋，令到佢睇又可以做一個。我哋放一個 tray 上邊，又可以做到一個茶几啦。咁如果就咁樣用嘅話，我哋可以作為一個 ottoman 嘅使用方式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揀選咗一張地氈嘅。咁呢張地氈呢係非常之柔和嘅。咁佢係一個 three tone colour 嘅。咁同我哋套梳化咧係非常之吻合嘅，無論喺一個風格上啦，同埋一個感覺上。咁主要呢3樣嘢嘅組合咧，我係希望可以令到客人咧，好似去咗一個山林裏邊，但係又有一個6星級酒店嘅感覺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係可以嚟到我哋嘅商場呢度試坐啦。咁我哋會有過百款嘅布俾大家選擇嘅，咁都有皮質可以揀嘅喎。咁如果有興趣就可以嚟參觀下。多謝晒。